Hello， 你哋好啊！咁咧，依家咧系12:30，就7月6號星期三啊吓。咁好似我讲啦吓，恒指咧就回翻落嚟啦。啊，咁咧依家咧系21,554點啦吓，就跌咗近300點嘅，成交系747億啊，唔系好多嘅啫，747億啊。咁咧就道瓊斯琴晚咧就跌過700點嘅，咁啊後尾咧收窄咗，跌咗128點啊，但係唔係表示咧個市後邊都繼續係一定企得好穩嘅嚇，咁啊因為佢成個美股嘅走勢咧就差嘅啊，咁啊場外交易時段咧今朝咧就跌咗26點啦嚇，咁啊 Nasdaq 咧就升翻194點啊，咁啊 S&P 咧就升6點啊，琴晚嚇。咁啊，但係咧，英倫銀行咧就嘅行長咧就都講緊咧，係擔心全球嘅嗰個經濟咧係個增長放緩啦嚇，咁啊即係話佢都擔憂嘅嚇，咁呢個咧係比預期咧就放緩得快嘅啊，咁啊而呢方面嚟講咧就正如我之前講過啦嚇，咁啊即係通脹咧係俄烏嗰度咧戰爭開始嘅啊。咁啊，加埋咧，美國嘅懲罰性關稅啦，咁啊，亦都係對佢自己咧本土咧造成好大影響啦嚇。咁呢啲陸續浮現㗎啦啊。咁啊，7月6號咧，今日到啦嚇。咁啊，即係懲罰性關稅第一批到期嘅啊。咁啊，似乎咧就係好平淡咁處理啦嚇，又冇將羅旗鼓咁樣嚇打锣打鼓咧，就話撤銷呢個懲罰性關稅啊，或者係咧亦都冇咧就係話喺呢個相關嘅。嗰啲即係話大家嘅互相嘅喺嗰個係一啲係即係出入口嘅貨物嗰度啦譬如美國嘅一啲新嘅有冇啲訂單加碼去向美國攞啦，咁呢啲都冇嘅，冇出現嘅。反而咧，美國咧係另一方面咧，喺一啲譬如光刻機或者係施壓落去俾歐洲會唔會停止供應俾中國或者係一啲係相關嘅好多嘅嘢啦種種都係打壓緊中國喺科技上嘅發展啦嚇。咁呢啲咧都係唔係太理想嘅嘢嚟嘅咁因為咧始終都係唔係一個 win-win 嘅 situation 啦，唔係雙贏嘅局面係一個贏輸win lose 嘅局面贏輸局面底下嚟講咧，就大家冇好處嘅咁加埋佢自己美國本身都已經咁多問題啦，佢自己都未解決到咁仲去周圍搞咁多呢啲嘅喺策略上嘅嘢啦，咁呢啲事情咧就沒完沒了嘅咁但係咧內地嚟講咧，相反地咧，而家咧佢嗰個係貨幣政策啦，同埋財政政策咧，都係傾向於佢嘅 GDP 嘅增長係靠三頭馬車啊嘛，一個就基建啦，一個係內需。同埋出口啦，第三個，咁啊，似乎咧就喺嗰個內需嗰度啦，咁啊加重咗呢方面嘅刺激嘅，咁啊，至於基建方面都加碼啦，咁所以呢種種嚟講咧，出口方面咧就都係向翻啲其他嘅國家啦，咁啊，歐洲固然一個係要補噶啦，另一方面咧就係東盟其他嘅即係南美其他嘅一啲中亞啲國家咧，都係增加咗呢個方面嘅嗰個輸出嘅咁呢種種底下咧，我相信正如之前講過啦我俾彭博嘅圖俾大家睇過啦咁即係喺 Bloomberg 嗰度咧，就喺美股同埋港股咧，其實一路咧美股就向下，港股咧就冇係港股就冇係即係點樣大跌嘅港股反而微微升翻啲嘅。咁所以咧係出現一個叫 decoupling 啦，decoupling 即係背馳啦咁美股就一路向下調嘅，港股反而企翻穩啲咁但係港股雖然企翻穩啲，但係唔係表示就一支箭咁升上去嘅咁成交又唔配合，近期呢幾日咧個成交咧低迷嘅一路都係降低緊，一路減勢緊咁晾咗喺22,000呢啲位咧就好艱難嘅咁而你睇翻。呢個係日線圖啦，我哋睇睇個圖啊。嗱，你睇翻保利交通道咧，其實咧佢雖然就擴闊翻喺個低位上嚟，但係亦都冇表示佢有個日線圖嚟嘅，冇表示佢係大幅度扭轉向上嘅。擴闊翻之後咧，就橫行橫行，可能有機會又回翻少少嘅。
咁啊，周線圖咧就更加添啦嚇。咁啊，喺呢條二十天嘅中軸位咧，即係保利加通道嘅中軸位咧，21,253咧，我估計好快有機會會見到噶啦啊。咁見到之後咧，理論上會唔會再墊低少少咧？佢稍為墊低啲21,000噶啦嚇。咁啊，而佢下邊咧最低嘅位咧喺19,700啊。咁就日線圖嚟講咧，就整體嚟講咧。就睇翻個保利加通道咧，佢個較低嘅位咧喺20,700啦啊！我諗咧就慢慢有機會咧，又會試翻呢啲位嘅嚇。咁、啊、所以大家有68936啦，紅證遠期紅證咧，保住啲股票持貨嘅下跌風險咧啊！你對沖翻個風險咧，係繼續揸住個紅證啦嚇。咁啊等到去翻較低位嘅時候，我會提大家噶啦嚇。咁、啊、咧，你哋先至可以將你哋先至將個紅證咧就。獲利啦，沽咗佢啊，咁咧就調翻轉頭揸住啲貨咧，就重新喺嗰個較低嘅位睇翻好啲啊，咁呢個係一個方法啦嚇。咁、啊、當然啦，就琴日嘅嗰個同學嘅班嗰度咧，琴日都有詳細講嘅，講牛熊證點樣做啊。咁牛熊證係炒一個幅度啊，咁你只要唔係買好近嘅牛熊證，收回好近嘅話咧。你個幅度買闊啲、遠啲嘅話咧，其實能夠被收回嘅機會係好細嘅，反而係睇翻個市嘅變化啦、升跌啦。啊，呢個係一個好嘅方法嚟嘅。啊，咁有機會咧係去參加我哋嘅新嘅一個投資班啦嚇，喺8月2日星期二係第一堂開始上嘅。啊，咁有興趣真係唔好係等啦嚇，咁同埋預啲時間啊，因為難得咧呢樣嘢咧你學咗咧係終身受用嘅啊。唔係走馬看花嘅嘢嚇，咁啊對你好有用嘅，因為我教你點樣去做定策略嚇，睇趨勢線啊，喺呢啲嘅上落市嗰度咧，點樣去爭取你嘅利潤，賺多啲利潤，準備咧喺未來呢一年內咧有個大升市出現咧。如果美國跌得夠透咧，個又會有個大升市出現嘅啦啊。咁嘅時候咧就揸緊到時嘅機會啊。咁啊呢啲一世受用嘅嚇，咁啊。有時間或者係可以參加嘅，盡量撥時間參加啦嚇、啊，對你有好處嘅。咁就Zoom 都可以經 Zoom 進行嘅嚇。咁 如果係海外嘅朋友咧，內地啦嚇、啊，或者係加拿大啦、澳洲啦、新加坡啦、啊、有好多同學仔咧都係喺外地嘅，包括澳洲啦、加拿大啦、新加坡都有嘅嚇。咁 內地都有，咁可以參加經 Zoom 進行嘅啊，呢個都係可以幫到你嘅啊。咁啊，過去嗰幾班嘅同學仔都識得點賺錢啦，識得點睇趨勢線啦啊！咁我都好開心噶啊！咁佢哋都好多都已經係做得好好嚇。咁啊，講翻個市啦嚇。咁依家嚟講又點咧？恆指咧就你睇咧日線圖咧，而家咧就慢慢向翻下行啦啊。咁啊，頭先講過啦，咁佢21,700咧變成係一個阻力區啦啊。咁啊，佢個日線圖嘅通道位，我嘅通道位咧，佢就輕輕撞過下上去嘅啫，啊，咁就已經上唔到啦，啊，通道位就喺22,200嗰度嘅，啊，咁啊，依家落翻嚟咧，就會再去翻我心目中嘅另一條 EMA 線啦，21,400啦，嗱，跟住好快就會去到21,000到21,200呢啲位噶啦，啊，咁啊，會唔會再試翻之前嘅20700咧，就係呢個6月份嘅時候嘅低位咧，一定有機會嘅嚇。咁因為始終咧，你周線圖嚟講咧，連升幾周之後咧，就呢兩周咧開始都係有啲轉弱少少嘅嚇。咁而位啊點睇咧？就21,700係一個阻力區啦啊，跟住下邊咧21,000係一個支持位。如果守唔住咧，就真係會又見翻20,000點附近啦啊。咁就至於美匯咧，就繼續升嘅嚇，106.275啊，十年債息啊跌嘅2.836嘅 percent， 磅咧就跌多啲啦，而家9.39嘅對港紙啊，因為英國嗰邊咧就衞生大臣同埋財政大臣都辭職嘅啊，因為咧就係約翰遜咧，佢哋就對於佢嘅管治咧就有好大嘅意見啊。
咁啊唔同意佢嘅管治啊，所以咧就辭職啊，咁啊引發啲危機嘅，咁綁短期都會有震盪嘅啊，我相信有機會會再低少少嘅，咁但係低少少嚟講咧，就變咗嗱另一個機會啦嚇，俾你哋去買入啊，因為始終嚟講咧就個綁都係喺未來嚟講咧就英國會再加翻啲息啦嚇，咁啊喺個息差嗰度咧會進一步咧會拉近翻啦嚇對美元啊，咁啊有機會咧就係會好翻啲嘅。人民幣 1.17 啦，對港紙啊就拉平嘅啊，歐羅咧就繼續跌啦，8.06啊，咁就日本紙係580蚊啦嚇，對10,000日元啊，咁啊拉平啦嚇，歐羅都係繼續跌啲啊，所以歐洲同埋英國歐羅同英鎊都會繼續跌啲嘅嚇，澳洲紙都係啊5.34啊，澳洲紙因為金價嘅跌啦、油價跌啦、資源嘅價格跌咧，就對澳洲紙不利嘅。咁未來歐洲指都繼續再有機會跌多啲嘅，金咧跌穿咗1,800蚊美金一安士啦。WTI 油咧就跌咗10% 嘅，去到99.78。布蘭特咧都跌咗10%，去到103.69啊。我之前講過㗎，100蚊美元一桶油咧，有機會又會穿一穿嘅啊。總之後市咧都係喺100蚊美元一桶嗰度上落嘅啊。咁啊，呢個係第三季嘅情況啦嚇。北水咧就今日咧就上晝流入咗5億嘅嚇，咁啊琴日流出5,000萬嘅啊。北水咧嚟講咧就騰訊就流入咗差唔多5億錢啦嚇，有錢流入去嘅啊。咁但係咧美團啊流出咗差唔多7億幾嘅錢啊。咁快手都有錢流入嘅，流入咗2億幾啊。所以咧都係嗰句啦嚇。咁阿里巴巴同埋快手咧就穩位。如果有貨走咗嘅話咧，就揾位去走翻啲啦，去買翻啲啦。咁通道位咧喺113-118啦嚇，今日最高去到119，輕輕衝穿咗呢個位啊。咁但係佢回翻落嚟咧，咁近翻113蚊嗰啲位咧，你咪可以慢慢又買翻啲咯嚇。咁呢個阿里巴巴啦，快手咧就86.5啊。咁啊，都係喺個通道位裏邊嘅，通道位係85-89蚊嘅，啊，咁啊喺85蚊挨近呢啲位咧，你就可以慢慢又買翻啲，啊，咁啊快手同埋阿里巴巴咧都係繼續咧係睇翻好啲嘅長遠啊，長遠都係睇翻好啲嘅，啊，咁啊小米咧就仍然喺度浮沉啦，低位嗰度啊，冇乜特別，啊。咁啊，美團咧就流出咗成7億幾嘅錢啦嚇。咁啊，美團嚟講咧就暫時都要離開一下等等先啊，因為美團可能仲會再跌少少嘅啊。咁汽車股都係啦，反應不一啦。汽車股咧就吉利咧就北水都流出咗5億幾嘅啊，今日繼續回啦嚇。咁啊，比亞迪咧流入咗6,000萬，但就都唔算多。咁但係咧整體嚟講咧就。係理想有啲錢流入去啦，流入咗2億幾啊。咁啊，長城汽車咧就都係流出咗4億。嗱，整體嚟講咧，汽車走勢北水嘅流入咧就唔一致嘅啊。咁但係睇翻嘅走勢咧，大部分嘅車股咧都係回落啦啊。除咗理想繼續做翻好少少啊，小鵬又係好少少之外啊，但係咧小鵬同理想都係已經喺高位回落咗嘅。嗱，咁我諗再等一等先啦。我諗有機會呢類股份都會繼續再回調嘅。啊，咁啊，反而咧汽車裏邊咧就內世特咧就跌過一次之後咧就上翻嚟嘅。啊，咁啊內世特繼續揸住佢啦，我睇繼續做好嘅，因為始終都係我哋睇估值啊嘛，估值都係低嘅。啊，咁啊6蚊咧有機會又試上去嗰個通道位啦。我個通道位咧喺6.3-6.5嗰度。啊，咁啊去到6.3-6.5嗰度先至減啲咯。啊。落翻嚟咧，挨翻近咧，我條短期嘅支持線咧，5.75咧，你就可以喺嗰啲位度買咯。啊，呢個係內世特啊。浙江世寶咧就升過上去之後回調翻落嚟啦。啊，咁啊，我都冇建議大家追買呢個股份嘅，我叫大家去沽咗佢。啊，咁浙江世寶咧就相對嚟講咧，佢就係內地多啲嘅。啊，咁啊。嚟到呢個位咧，就我哋睇一睇先嚇。
浙江世寶嘅城誒呢個周線圖嚟嘅，嗰、那個密集線咧，大部分都走咗喺過百銀錢嗰度嘅，啊過百銀錢嗰度，咁過百銀錢嗰度嘅話咧，就我相信就唔需要太心急住啦，啊等佢再進一步即係過百到過九呢度啦嚇，大部分都密集咗喺呢度啊，睇下佢會唔會近翻過九銀錢先至決定啦嚇。咁啊，浙江世寶而家係2.13嚇，唔需要急住嚇，因為走勢上嚟講咧就唔太靚嘅啊，你 stochastic 都向咗下啊，咁啊同埋咧就嗰、那個 MACD 雖然就喺零之上，但係咧已經係長短線交疊咗㗎，有個少少嘅死亡交叉啦，咁啊 stochastic 向下 ，RSI 都向下啊，全部都麻麻地啊，咁啊所以。不看住了、啊、另外呢就想講講嘅咧，就係、是之前嘅琴日條片提嘅300861啦，啊咁啊呢度 show 唔到出嚟嘅，啊咁有內地 A 股户口嘅朋友咧，嗱、這個咧就講滬股通、深股通做唔到嘅，啊咁咧但係咧就呢個股份咧300861美創股份咧，今日升咗差唔多接近5% 嘅。啊！琴日推介完之後咧，升咗5%。啊，300861美創啦，咁有 A 股朋友可以考慮嘅，因為點解咧？聽日咧就除權噶啦，嚇、啊！咁啊，聽日係點咧？係10送10，十送十蚊嘅，即係每股送1蚊。啊，咁佢依家嚟講咧，就個股價咧就係喺96.27。啊，咁啊，琴日咧就係、是。昨天呢就是90蚊邊到的、啊、就今天來說呢就是昨天是91.88、啊、今天呢就是上午收96.27、啊、升了接近5蚊的、啊、4個幾5蚊、啊、升了 4.8%、啊、美創股份呢它的業績很好的、啊、它是做金剛、金剛石線的方面的服務的、啊、在、切割那些晶體硅片呢來講呢就是有個專業在這裡的、啊、它做電導的金剛石線、啊、這個跟太陽能硅片相關的、啊、它的市盈率都是30多倍、啊、業績增長得都很好的、啊啊、2021年的利潤增長接近70%、啊、它今次呢就除息、啊、除權、啊、是明天的聽日除權，咁要買咧，今日可以真係可以買下啦。嗱、啊，咁咧就10送10蚊啦，咁同埋咧就10送2紅股嘅，啊，即係每5股啊送1股嘅，啊，咁利潤都好高啊。咁啊，美創係個財務狀況非常健康嘅，啊，咁可以留意呢個科創板嘅，啊。咁至於600481咧，就佢今日回調咗啲嘅，但係咧佢。預計咧今年半年嘅利潤咧係增長212%-281% 嘅，計翻佢個市盈率嚟講咧，佢個目標位咧應該今年可以去到24蚊嘅，啊最保守估計24蚊，啊600481，啊就係雙量節能，啊咁呢啲都係值得嘅嚇。咁、啊、至於美創股份咧個目標喺邊度咧係110蚊，啊咁依家係96蚊啦嚇，目標係110蚊，啊。咁而另外咧就係9696啦，就準備招股啦，係咪？咁啊，今日最後啦，天齊理業啊，咁啊上晝就截㗎啦，去到中午就截。啊，天齊理業咧，而佢嘅 A 股咧，天齊理業嘅 A 股咧，002466咧，佢係收咗喺145蚊嗰度嘅。啊，咁比起佢個香港嘅9696嘅招股價咧，69蚊-82蚊嘅招股價咧，係大幅度嘅折讓嘅。啊。咁所以咧，估計上市咧都有輕微嘅利潤嘅嚇，咁啊最保守估計都有15%-20% 嘅上升空間啦。啊，個盤面都唔係太細啊，咁所以咧，我建議你如果要抽新股咧，趕埋今朝嘅話咧，就我今日截咗噶啦嚇，咁啊即係話琴日建議你哋啦，如果抽咗嘅話咧，睇下到時上市啦啊，上市咧就可以去繼續去睇翻耐啲啊。咁啊，所有嘅股份嚟講咧。大部分咧就都有啲回吐嘅，啊，太陽能相關股份有回吐啦，嚇、啊，咁啊金力永磁反而強啲啦，嚇、啊，金力永磁咧就如果你走咗部分少少嘅貨咧，咁啊可以揸耐少少啦，咁啊金力永磁都係維持原判嘅，佢都係好好嘅股份嚟嘅，正如我佢開始初初上市時候我都建議過，啊，咁啊另外咧
就836咧就係電股啦，電力股今日都幾好嘅啊，836咧有少少嘅輕微向上突破啦嚇，咁啊繼續呢啲股份咧，因為佢嘅預期嘅嗰個估值都係有吸引力嘅啊，咁啊同埋咧2380啦，2380咧就係中國電力啊。佢近期都跌過落嚟之後咧，就繼續反覆做翻好啲嘅啊。咁呢啲都係會持續睇好啲啊。我相信佢都未來都係以翻5.5為佢個目標區啦啊。咁依家就喺4.75到5蚊呢度集結啦嚇、啊。集結之後下個位就5.5啦嚇。咁啊機會都好大嘅啊。電力股又相對安全咯啊。咁啊今日咧內人內房內險都有少少回吐嘅，特別內銀啦啊。咁同埋國際銀行啦，因為點解銀行係百業之母啦嚇，咁有機會咧，如果全球經濟唔好咧，當然內地唔同啦，內地有政策支持啦，咁但係咧短期都會有啲少少震盪嘅，咁如果呢幾日回調翻啲咧，內銀咧又係一個機會啦，可以去買翻嘅嚇。中國銀行就嚟就今日聽日就除息啦嚇，咁但係咧我建議你都係等除咗息之後啊，除淨咗之後咧先至去。留意啊！除咗淨之後咧，其實股價都相對調翻低噶嘛啊！咁雖然冇收到個股息，但係咧就平翻啦，咁你都可以去到時會再去考慮吸納嘅啊！咁整體嚟講咧就個市就係咁樣行法啦嚇。咁今晚咧就有這個直播嘅啊！今晚咧就揾埋阿 Kenny 啊、鄧星興啦嚇一齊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個。大市的看法啊，咁我都會用翻 Bloomberg 嘅啊，咁如果有咩想喺 Bloomberg 度問我關於一啲裏邊嘅分析咧，我會提供俾大家嘅啊，咁有時間記得參加嚇，今晚8:00啊，咁同埋咧有時間就可以參加到個課程嘅話咧，未上課嗰啲咧嘅朋友咧就考慮一下啦嚇，咁8月2日咧就這個第一堂課開始嘅。咁睇下可唔可以撥到時間嚟啦嚇，咁多謝你支持嗱，咁同埋咧就喜歡嘅朋友記得介紹俾你哋朋友圈啦嚇，叫佢哋訂閱同埋撳鐘鐘撳全部啊，有新片會話俾大家聽嘅嚇，記得撳 like 嚇，多謝你嚇，咁講到呢度啦，拜拜。